好啦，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次咧 Alfie 融合教育電子學習協會2024至25年度嘅第5屆融合電子教學獎嘅工作坊。咁我介紹下自己先，我係知識共享協會嘅 Melody，另外我仲有。係三水同香匯樓本張學校嘅林康妮。係啦，咁咧都好感謝大家就今日喺放工之後啦，咁攰都嚟參加呢個工作坊啦。咁其實我哋呢個工作坊咧就唔係完全淨係為咗呢個比賽而舉行嘅。咁我哋都好希望咧有一啲可能根本冇乜點樣接觸過電子書啊，或者冇接觸過做任何電子教學啊，或者用我哋 Rainbow One 或者叫做 Rainbow Star 嘅呢一個教學軟件嘅老師咧，都可以認識多少少嘅。咁我都見到咧，其實都已經有啲老師喺個參與者嗰度啦。咁其實我都想問一問喎，咁在座呢幾位老師，你哋有冇用過 Rainbow One 或者 Rainbow Star 咧？係啦，如果有嘅話咧，咁就係俾一俾個反應話有咁樣樣就 OK 噶啦，可以喺個聊天室嗰度聊天室留言板啊，叫咩聊天室？係啦，係啊。係啦，咁都想知下大家嘅，冇嘅話都可以照寫冇嘅。啊，同埋咧，咁可能有啲人都會諗，咁究竟點解有一個叫 Rainbow One，一個叫 Rainbow Star 咧？咁你見到係啦，就係呢兩個logo 啦。咁其實咧，兩者而家咧都係一樣嘅。咁 Rainbow One 咧就係我哋最初開發嘅呢個電子學習平台啦。咁後尾我哋就同呢啲特殊學校就去合作咧，咁就開發咗多啲特殊學校啊，或者融合教育嘅相關嘅一啲組件同功能啦。咁就變咗叫做 Rainbow Star。但係其實而家兩者咧都係叫同時存在嘅，咁所以咧可能主流學校你哋會知道多啲叫做 Rainbow One，咁但係特殊學校可能就會知道多啲叫 Rainbow Star。但係 so far 暫時市面上嘅你哋 download 到用到嘅兩個 app 都係一樣功能嘅，所以冇所謂。你哋如果係參加比賽嘅話，你哋用 Rainbow One 或者 Rainbow Star 做都可以嘅。我頭先見到有老師舉手喎，係啊，冇所謂㗎，你可以隨便發言㗎，係啦，可以允許你發言啊。或者你想打字留言都得，係啊，老師有任何問題嘅話都可以隨時喺個聊天室嗰度打字都 OK 嘅。咦，咁啊，老師頭先好似有嘢講完之後，而家冇講，唔緊要，係啦，你哋中意想再問嘅話都 OK。咁我見到如果老師可能都未有話係識與唔識啦，咁我都可能預計有啲老師可能真係冇接觸過嘅。咁我哋今日可能就簡單啲，我哋就由一啲基本嘅嘢講起先啦。好。咁樣咧，就今日會我哋大概咧都其實好豐富嘅，雖然1個鐘頭嚇，咁我哋會講下Rainbow One 嘅成個概覽啦，即係基本點樣用啦，咁亦都可以教下自己啊。如果我冇睇到呢個工作坊，但係我想介紹其他老師去用呢一個軟件，咁有咩自學嘅工具咧？咁最緊要啦，就係第三 part 啦，就係呢一個編輯電子書嘅一啲方法啦。咁同埋咧，其實我哋都會喺中間咧俾好多 tips 俾大家。如果你哋係想用我哋呢一個平台去做你嘅教學又好啦，或者參加我哋呢一個比賽都好啦，其實咧一陣間嘅 tips 咧就係好幫到你做呢樣嘢嘅，係啦，咁就值得留意啦。開始要寫錄事啦。咁最後就要由阿林主任啦嚟去講一講我哋比賽嘅一啲相關事項啦，同埋都會示範下以往嘅一啲得獎作品嘅。好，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嚟講下呢一個平台先。其實咧，你哋而家見緊呢一個畫面已經係 Rainbow One 嘅畫面啦。咁而家咧呢一個樣咧，其實係佢嘅一個我哋叫做preview 嘅畫面，即係學生睇嘅一個畫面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呢一個如果有個交叉，其實出翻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工作間嘅畫面咁樣樣啦。咁如果大家唔知點樣樣入嚟嘅話咧，咁我哋其實有啲再基本啲嘅影片教學一陣會話俾大家聽嘅，係啦。但係咧，咁我都相信我哋當初如果你哋參加咗比賽嘅話，我哋已經俾咗 account 你啦，或者係如果你哋學校有自己 account 嘅，你可以而家即刻 log in 埋入嚟，咁樣去到呢一個工作間，我哋一齊嚟望嘅工作間咧，都講一講俾你哋聽係邊個位先，就係喺首頁嘅呢一粒紅色嘅呢一個位，咁就係工作間啦。咁入咗嚟工作間之後咧，咁你需要自己去做一啲書，我哋亦都會自帶咗一本 sample book 係俾你哋預設咗喺每一個 account 嗰度。你開嗰本書嚟睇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工作坊都會講一講俾你哋聽嘅呢一本啦。
係啦，應該會係有呢幾頁咁樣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就加工咗少少嘅，所以我哋今日咧講嘅嘢係會再豐富啲嘅。但係嗰本 sample book 都夠你翻去自己試用一下㗎啦，你摸熟下佢啲基本嘅功能咧，其他功能、其他嘅題型咧，你絕對係可以搞得掂嘅。好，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個畫面先啦。左邊你見到呢啲一頁頁嘅，好明顯就係我哋 slides 啦，即係好似 PowerPoint 咁樣啦。咁同埋你見到我頭先有 click 過呢啲數字嘅。如果老師而家一齊跟住開嘅話咧，你會發覺你未有呢一堆嘅，因為呢一堆咧係我哋叫章節，就喺呢一個書籤呢個位咁樣拉出嚟嘅，係啦，呢度收埋拉出嚟，咁你可以喺度加一啲新嘅章節啦。咁而你要加呢啲 slides 嘅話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咁咧就開一啲新嘅 slide 啦，我哋咧就有分範本啦、空白頁啦，或者係開一啲群組嘅。咁我非常咧建議大家咧一開始做呢啲電子書嘅時候咧，就唔好用空白頁啦，因為白賴晒唔好睇噶嘛。咁啊小朋友都係希望見到啲靚嘅好睇嘅插圖，咁佢自然就會精神啲。咁所以我哋就有範本呢樣嘢啦。有少少要撈一撈啊，可能今日我呢度網絡有少少差，唔好意思。咁如果你哋睇到嘅話，就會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哋好多都係好靚嘅一啲圖片啦。咁同埋我哋已經組合晒嗱，好似呢啲咁樣樣，我哋已經組合晒咧各種各樣嘅一啲背景同埋佢嘅組件嘅。咁你會見到咧，佢如果係嗱，你當呢度係有圖啦。咁左邊嘅呢一啲咧就係我哋唔同嘅題型啦，即係我想要選擇題，跟住加一個背景係紅色呢一個啦。唔知咩 preview 出咗事，但係啦，呢度見到嘅，咁佢就會有一個可能有埋個 title 俾你啊，有晒啲指示語啊、問題咁樣樣，已經砌好晒一個樣，咁就方便好多嘅。咁如果喺呢一度啦，你話我想要調動嘅呢啲 slide 咁樣點咧？咁呢度要少少注意嘅嘢就係咧，佢係唔係用 drag drop 嘅？因為當其時我哋其實開發呢個 app 咧，我哋都係要考慮到要用 iPad 啊嗰啲控制啦，咁所以咧未必好多嘢要係要用 drag 嘅方法，反而係用 click 嘅方法多啲，係啦。所以如果你平時慣咗啲嘢係 drag 嚟 drag 去咧，調翻轉你試下用 click。click 咧就係你要喺呢啲 side 咧側邊咧有呢一個齒輪，跟住你咁樣向上向下咁樣去移動啦，或者複製剪下貼上啦，呢啲都係嘅。咁例如我一次過頭先新增嗰兩頁我唔要啦，咁啊 click 咗呢兩個波。咁啊，刪除係啦，咁就唔要啦。呢個就係咧左邊你對於頁面嘅基本操作啦。咁另外就係咧，想大家留意右上角呢度嘅，咁呢度有幾個唔同嘅 icon。咁啊，save 應該大家都好理解㗎啦。但係呢個咧都想要提一個特別嘅位，就係咧，我哋其實係有 auto save 呢樣嘢嘅。咁呢個好重要嘅，因為咧，好似我呢啲成日都會唔記得 save 嘅人咧，有時真係做兩做，跟住哎呀耐咗冇 save 到，然後唔小心真係熄咗或者斷咗線咁樣，咁就有機會唔見咗啲嘢。咁但係當然都好少㗎啦，而家。咁啊，佢離開嗰時候都會問你要唔要 save 嘅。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我哋呢度3點呢一度更多咧，其實第一個掣就係有自動儲存呢一個 auto save 啦。咁基本上你做咗任何嘅一啲改動啊，或者你移動都好啦，佢都會即刻話俾你聽，你有嘢未 save 喎，感嘆號喎。然後你過幾秒咧，佢就 save 咗啦，你已經見佢即刻 save 咗啦。咁啊，見仁見智啦，開唔開呢一個嘅button 咁樣樣。咁 save 嘅隔離呢一個就係 preview 掣啦，就係咧，如果你做咗一啲練習，例如我呢度好啦，有個練習咁樣啦，做好咗啦，咁我都極度建議大家咧，即場就去撳一撳 preview，咁就睇翻學生睇到嘅個畫面係點，而且咧將一啲問題咧自己繼續做一做先。咁咧你自己就會知道啦，我究竟做咗嘅嗰啲問 Correct. 有冇真係做啱個答案咧？有時咧唔係好熟手嘅時候咧，你擺咗落去嗰啲位啊，發覺原來到學生做嘅時候，原來去唔到個答案度喎，歪咗，或者係我呢個係一個配對題嚟噶嘛，我整完啲公仔之後就唔記得咗做佢配對嗰個答案咁樣樣，咁個系統就會唔識分噶啦，邊個係邊個嘅答案咁樣樣，咁呢個就要自己都係做完玩一玩，咁啊最好啦。咁除咗呢一個 play 仔啦，咁最重要嘅點解唯獨佢有顏色嘅，就係因為佢係最重要嘅組件掣啦。咁呢度咧實在太多啦，我哋而家已經幾乎過100隻唔同嘅組件。所謂嘅組件咧，你可以睇成為係電子書入邊嘅題目啦，或者係一啲元素咁樣樣嘅。所以無論係文字嘅元素啦、多媒體嘅元素啦、
跟住仲有呢啲咧，其實就係全部都係各種各樣嘅題目啦。我哋甚至乎咧，仲會分咗可能語文科特別相關，即係可能真係語文科專用嘅啲組件，咁就會喺呢度。例如呢啲重組句子啊、擴充句子，你唔會喺數學科、音樂科見到噶嘛。咁所以佢哋就係歸納咗喺語文科啦。數學都係啦，你會見到咧。後邊係好大堆，即係分數有一堆啊，啲天平啊、時鐘啊嗰啲都會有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教小學或者係特殊學校嘅話咧，其實呢度真係好多種互動嘅工具可以啱大家用噶啦。咁嗱，呢度我冇可能逐隻逐隻教噶啦，咁所以老師咧識咗最基本嘅一啲做法，咁你就可以喺度慢慢咁樣睇啦，有啲邊啲係啱自己用啦。好，跟住呢一個咧叫做學習重點，咁其實咧就係你要喺自己學校去對翻啦，即係你要開一個學習重點，然之後咧對翻你嘅題目咧係配落咩學習重點度咁樣嘅。咁但係因為今次咧，如果你係因為比賽而去參加，即係嚟攞到呢一個戶口咧，我哋就冇開放呢一個嘅功能俾大家去自己自定學習重點嘅。咁所以咧，可能呢一個你哋就真係暫時用唔到住啦，即係除非你本身學校已經有買咗我哋個平台，咁有呢一個 function 啦，咁就可能都可以用埋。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即係唔一定要用嘅，係啦，呢個唔算係一個好加分位嘅，可能係。你可以如果想嘅話，你又想參加比賽嘅話，你可以講話啊，呢度我會咁樣做埋配合學習重點嗰啲咁樣，你就咁用文字表達俾評判聽，咁可能都得嘅。好。係啦，咁最後就係分享啦，就係呢個一陣間阿林老師會教大家點樣去分享俾學生去試做嘅嗰個時會用到噶啦。咁大致上就會係呢一啲功能啦。最後咧可能會對大家有用嘅就會係3點入邊一陣字詞表可能會有用啦，係啦，其他都冇乜好特別噶啦。嗯，好就咁樣樣，咁呢個成個 Rainbow One 咧，大體上咧都識噶啦。至於下低嗰一排咧，我相信大家有用過其他Word 啊嗰啲嘅 software，其實都會知噶啦，即係呢啲排位啊，扭轉啊、反轉啊、對齊啊嗰啲咁樣樣 group 啊嗰啲咁樣嘅 function 嘅啫。咁我呢啲我相信大家啲 ICT 嘅知識都好好噶啦，係啦，咁我就唔逐個講啦。咁啊，想快啲講一講咧，其實Rainbow One 有啲乜嘢 function 咁嘅，咁啊呢度有條片咧俾大家快脆望一望啦，係啦，因為我逐個講啊，逐個 click 咧，你哋都有排睇噶啦，咁我寧願不如快脆一次過播片睇啦。好，由頭嚟嗰條。好，咁你會見到其實咧，我哋有各種各類一啲配對同埋選擇題嘅，即係一啲圖片嘅選擇題又有啦，一啲呢啲填充題又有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哋平時一啲練習上會做到見到嘅題目，其實我哋已經喺呢個電子版入邊都會有噶啦。而且電子化咗嘅，好似當然就係自動核對啦，幫你儲 data 啦咁樣樣嘅。咁尤其是咧頭先嗰一堆嘅題目，你啱啱見到嘅嗰啲，都係一啲好泛用嘅，我哋叫做即係乜嘢科目都已經好啱用嘅咁。咁另外仲有一啲比較自由題嘅，例如呢啲叫學生拖拉一啲物件去一個正確嘅地方啊，佢自己要去行迷宮啊，或者去畫一啲嘢啊，我哋叫做創意性少少嘅題目。咁呢啲就可能咧係老師可以諗下啊。學生玩得會玩得開心嘅，係啦，但係佢哋就冇一個正確答案咯，即係純粹俾佢哋做下啲創意嘢咁樣啦。咁另外我哋都會分唔同嘅科目，都會有一啲特別啲嘅題目啦。即係其實可能呢啲聆聽完一啲內容，然後叫佢答問題啊。咁呢啲可能比較喺文化科，即係語文啊嗰啲常識都會可能用到嘅咁樣。咁另外就係一啲利用到多媒體嘅嘢啦，例如我哋要佢上網去揾一啲圖片，再 cap 圖啊，睇一條短片，跟住去答問題啊，就好似而家你哋咁樣係啦，即時喺呢一個Rainbow One 入邊已經睇片㗎啦，唔使再離開 Rainbow One 又去播 YouTube 片咁樣係啦，夾埋喺入邊，隔離就做埋條 MC 咁樣樣。咁當然我哋最強大嘅就有好多語文科嘅啲練習，例如呢啲寫字嘅練習啦。每一次咧，其實老師見到都會哇晒咁樣樣，係好好正嘅，每一隻字都可以寫得嘅咁樣。咁仲有呢啲拼題、拼字啊、拖拉、重組句子啊，甚至乎普通話嘅題目都有㗎喎。咁我之前都有聽到有老師話啊，我想做普通話科嘅書，咁真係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因為我哋有好多拼音嘅題目嘅。
咁數學科都係啦，我哋頭先都講落有超強大，已經有幾十隻數學科專有嘅一啲題目功能咁樣，所以亦都有以往如果比賽嘅話，都有好多老師都係會揀做數學科嘅。好，咁啊，大概睇到嚟呢度啦。好，咁就俾大家望一望下啦。其實咧，呢一個Rainbow One 咧，咁我哋頭先都睇咗好多唔同嘅題型啦。咁但係有幾個咧大位，我係相信大家都會用得着嘅。尤其是如果你係做中文、英文、常識呢啲大科嘅話咧，好大機會你會需要有課文呢樣嘢㗎，係咪？咁課文入邊咧，我哋就做咗呢個叫課文文字。咁呢啲Apple 啊、banana，你見到佢轉咗顏色，唔係因為我就咁寫叻咗佢變顏色。而係咧，我 set 咗佢做一啲叫做重點嘅字，你可以話佢叫 vocabulary，你或者叫佢生字生詞咁樣樣都得。我哋 set 咗呢啲字係特別字眼咧，咁佢可以自己出埋個圖片，老師要入落去嘅，係啦，咁你可以做埋個 Apple 啦，Apple 啦，自己寫埋個 explanation 啦。如果唔係你定咗嘅生字咧，咁其他嘅字咧，佢就會變成係一個咁樣樣嘅翻譯嘅。英文嚟講就會係咁樣樣啦，會有個英嘅字典啦。好，sorry 啊，咁佢啱啱個語音轉換嗰度有啲事啫，之前都 OK 嘅。係啦，咁如果中文嘅話咧，都係會有詞語解釋啊呢啲咁樣樣嘅。咁啊，有啲冇特登入到嘅，可能就會叫你要用翻網上嘅字典咁樣樣啦。咁你都見啦，又係呢啲讀一個字嘅話咧，就會有呢一個筆順嘅播放啊，跟住可以聽聲啊，可以睇多次個筆順動畫啊，同埋最正就係呢個啦，筆仔。咁啊可以寫啦。咁如果你寫嘅時候咧，你頭先見到佢啦，嗱，我想寫得唔啱或者我寫錯筆畫咧，佢係會話俾你聽啊，要寫咁樣樣呢個先啱嘅。寫啱晒咧，學生佢會播呢個拍手聲，咁啲學生咧就會好開心噶啦。咁呢個就係主要我哋嘅課文文字嘅一個 function 啦。咁如果你係想 set 呢個剛才我講嘅生字生詞嘅呢一啲位咧，咁嗱呢個就係課文文字啦。咁就唔會喺呢一個嘅工具嗰度 set 嘅，就要另外喺3點入邊嘅字詞表呢一度 set 嘅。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就喺度開一個新嘅詞語啊，然後呢度你自己 set 啊，擺一啲圖像啊，擺個解釋啊，咁樣樣啦。咁生字表就好易搞嘅啫。課文文字咧，咁你可以用我哋範本已經現有嘅成個課文頁咁樣搭落嚟，然後你改呢啲圖畫啊，改咗嗰個入邊嘅文字啊，咁樣就 OK 啦。咁我相信咧呢啲改動咧應該都唔使我特登教噶啦，係啊，老師應該都好容易識到噶啦，都係喺翻頭先嗰度。媒體咁啊，加你嘅圖片啦，矢量圖或者係圖片都得嘅。咁你可以利用一下我哋本身現有嘅一啲圖庫，因為我哋都好強大，你有幾千張圖喺入邊噶啦。公家嘅又有啊，或者係 Alfie 嘅圖又有啊。今日唔知做乜嘢，唔係好 show 到。係啊，我頭先上晝試都冇事，突然之間 show 唔到啲公仔。咁啊，正常你哋如果睇嘅話，應該都 show 到嘅。咁呢兩個圖庫，只要你見到嘅話咧，都可以用得噶啦。至於本校就係你自己 upload 圖啦。係啦，喺右下角咁樣上傳圖片啦，有啲慢。咁基本上你上傳咗嘅圖片咧，就只有你自己可以睇得到嘅啫。好，咁然之後，你除咗做呢啲圖片之外咧，呢啲所有嘅我哋叫做題目嘅組件啦，咁你見到咧一篤落去咧，就會有上面呢個綠色巴嘅。我永遠教老師都係抬頭望向天，咁啊望下上邊綠色巴有啲乜嘢？呢幾個一定係你最會需要用到嘅 function，尤其是係筆仔呢一個掣。咁佢嘅意思就係話俾你聽咧，你會進入呢一個組件，然後去修改。係啦，咁樣去加減佢入邊嘅字啊，改佢嘅 fonts 嘅 format 啊，加聲啊，咁呢啲都會喺呢一度做啦。咁呢個就係基本上我哋所有嘅組件改動都會係用呢一個方法噶啦。咁文章就會係咁樣樣做啦。咁喺呢一個位咧，有時我都會加埋一個叫做小錦囊，或者你叫做彈出窗框 pop up box， 係任你點樣嗌啦。咁佢個組件名係叫彈出窗框嘅。咁喺呢一個位咧，就係你可以咧。咁樣撳一撳，係啲學生撳一撳，佢就會有啲嘢彈出嚟。咁你可以入邊擺圖啦、字啦咁樣樣。咁就應該係唔可以擺題目嘅，我記得嘅，唔可以擺題目，唔可以擺影片，淨係簡單啲資訊性嘅嘢，咁啊方便佢哋彈出嚟啦。咁呢一啲咧，我哋唔叫題目啦，即係叫一啲元素啦，咁嘅東西咧，其實可能就會擺咗喺呢度啦。互動呢一個位。
係啦，咁如果大家揾呢啲咁樣嘅組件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諗下啊，我需要嘅係一個題目啊，定係啲非題目嘅嘢？非題目嘅嘢就多數喺互動嗰度，或者如果係一啲純設計嘅嘢，咁就會係圖形啊設計呢個位啦。好，咁啊，到落去呢啲真係組件啦。咁我教幾個做嘅方法啦，因為今日時間都唔係好多嘅。咁我相信大家摸熟咗個方法咧，其他嘅組件都會搞得掂噶啦。最 basic 嘅我哋叫做選擇題，咁我相信實會用得到噶啦。無論你係教邊一科都好，咁啊選擇題都係啦。你喺呢一度揀嘅話咧，咁喺翻題目嗰度可以有圖片選擇題啊、普通選擇題啊，好多幾隻唔同嘅，咁你可以試下嗰個分別啦。咁呢一隻我哋就係最普通嘅選擇題，冇任何圖片啊，淨係得字嘅啫。咁你又係啦，你喺呢一度開出一個出嚟，可以俾你望下。係啦，開一個全新出嚟嘅就係咁樣嘅兩個答案嘅。咁呢一個咧，我做落嘅咧，咁你都可以去篤呢一個筆仔，咁然之後咧就去改佢啦。嗱，你覺得4個唔夠嘅，咁你係新增啦，多啲答案啦，多得滯嘅你係抌翻啲啦，就係咁。咁入邊呢啲每個答案咧好簡單，就係自己改字嘅啫。咁改咗字之後咧，你記得咧要剔埋邊一個係正確答案。如果唔係個電腦就唔知噶啦。咁然後咧搞掂之後就咁樣剔翻佢。嗱，呢一個動作好重要嘅，做完所有入邊修改嘅嘢之後，你一定要抬頭望一望嚟，有個剔號嘅，撳翻佢，咁就叫做修改完成，出翻嚟最外啦。咁你去翻最外邊咧，先至係貨你愛嚟做擺位嘅排版啦，或者你叫做，如果你一旦入咗去任何一個嘅組件入邊，你其實都會見到個分別噶啦，就係側邊灰晒啦，淨係一啲你可以改嘅嘢就會特別光啦咁樣。咁你咧只可以改佢入邊嘅嘢嘅啫。即係你題目都係喺度改嘅，但係就唔可以喐佢個位咯，因為你當係每一個組件都係一個盒，然後你個盒打開咗，你可以改佢入邊啲嘢，但係個盒嘅擺位咧，你係呢度改唔到嘅，必須要剔咗佢離開翻啦。啊，你見到成個畫面光翻咯喎，咁你就知道你可以離開，然後去移動呢個盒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做呢個 MC 嘅方法啦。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填充題啦。咁填充題咧要講一講少少技巧嘅。其實填充就好簡單啦，即係冇乜特別嘢嘅啫，都係你喺前邊你如果中意嘅話，你前邊後邊係一句句子，或者你淨係要去填一個詞語都得。如果嚟我要句子嘅，咦真係打唔到句。is an apple 咁樣樣，即係如果我本身係想要佢填 apple 呢一個字嘅啫，其他個字都唔使去填嘅，係成句擺喺度嘅啊，唔得啦。咁咧，你必須要去揀邊個字，佢係需要去填嘅。咁要填嘅嗰啲字咧，就喺上面呢度，你又係抬頭望到啦。上面有幾個符號嘅嘢係咩嚟嘅咧？咁就係咧中間呢個中括號就係你要去填嘅嘢啦。咁你剔咗佢。喂，我拉翻長少少下。係啦，咁佢就可以做到呢一隻嘅句子入邊填一個字，或者你前後冇乜嘢嘅，乜都冇嘅，淨係嗰個詞語要去填嘅，咁咪淨係括住個詞語咯，咁樣都 OK。咁同埋呢一度咧，你會留意一下呢度有得揀嘅輸入文字呢度係啦。點解會有手寫咧？咁其實咧，如果教開語文嘅老師咧，都會可能考慮到，我啲細路仔成日都用iPad 寫字，咁佢哋都寫得兩筆 iPad 就認咗字㗎啦。我唔係好想佢哋咁樣慣咗用 iPad 寫字，我哋想佢真係成隻字手寫出嚟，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啦。呢兩個手寫咧就真係要佢完全自己寫嘅，揾筆寫咁樣樣。咁如果你係想要用呢一隻嘅話，可以用呢個。短格係俾中文有9宮格嘅，長格會係俾英文寫嘅。但係你要記住，一旦轉咗做手寫字咧，系統係認唔到嗰隻係咩字，咁你必須要自己去做批改啦，係啦，咁個電腦就計唔到分噶啦。咁另外數字就係可能俾數學科嘅，咁啊俾個numpad 佢去篤啦，或者佢去自己打翻 keyboard 上面嘅數字都得，呢個就係主要嗰個分別啦。咁另外，如果頭先眼嚟咧，你都會發覺，除咗呢個括號之外，有一個斜斜係咩嚟咧？斜斜嘅意思就係咧，佢係一個俾你選擇邊個答案啱咁樣樣嘅，即係當啦嚇。如果呢兩個答案都啱嘅，你咁樣樣咧俾佢寫，我打 apple， Oops，佢係啱啊。佢話 unfinished 啫，係啦，佢冇話唔啱嘅，呢題係啱嘅，剔咗 apples， Oops，佢都係啱嘅，少咗咧。Oops，咁樣就唔啱啦。咁所以呢一個斜斜咧，就係俾佢一個多過一個正確答案咁樣嘅選項嘅意思啦。
咁大概咧，大家都知咗呢兩個 function 咧，其實我相信其他都唔會好難控制㗎啦。唯一難少少嘅咧，就係好似呢一隻連線咁樣嘅嘢。咁佢一個連線，一個拖放，拖放係邊隻咧？呢隻。大家認住呢一個成個 category 俾咗佢啦，拖放有好多隻唔同嘅，佢係唯獨比較難少少控制。點解咧？因為佢係一個有兩層架構嘅 Apps 嘅組件嚟嘅，我會稱之為。咁你要入咗一次之後咧，你要去再改啦。呢個連線都唔算，連線唔算兩層架構啊！我真係開一頁，淨係俾個拖放你，俾個最簡單一對一嘅你。就係咁樣啦。咁係咩嚟嘅咧？解釋一下先。呢嚿嘢咧，成嚿嘢就係拖放組件，成嚿喐得嘅，一組咁樣去移動嘅。記得啦，撳一撳筆仔啦，入咗去啦。咁呢個佢都會寫俾你睇㗎啦。拖放區域，即係話咧呢嚿嘢咧係你放置區域，sorry，放置區域就係佢擺嘅位，係啦，for佢哋擺呢一嚿 object 嘅嘢嘅一個地方。咁下低呢嚿 box 咧就係佢嚿拖到嘅物件。你見到佢問號喎，咁即係入邊而家係乜都冇嘅。係一個吉嘅盒嚟嘅，咁你要撳多次筆仔，嗱就再開咗一盒啦。我哋而家係喺盒入邊嘅另一個盒，咁你乜都喐唔到噶咯喎。呢個時候，因為你喺一個乜都冇嘅地方，你要真係加嘢入去啦。簡單啦，加個波咁樣啦。好，呢度就係拖一個波。好，我加好呢個嘢啦，我要閂翻呢個盒，咁我就要喺上面撳上一層。咁而家呢度有另一個盒，我太快啊，係呢度係另一個盒，我再打開佢，又再撳筆仔啦。又再加嘢啦，零零咁啦，因為又上翻一層。好，而家呢度咧，唔好忘記，我仲喺呢個大盒入邊嘅，入邊只不過有兩個嘅物件同兩個嘅拖放區域。咁咧呢條線咧就係代表我要佢擺去邊嘅。如果我要佢擺去呢個，係啦，你見到佢條線咁樣掕咗過去呢邊，掕嚟呢個。咁呢個就係佢哋正確嘅擺放位置啦。最後你完成咗呢一個題目，咁剔。咁成嚿嘢你就可以再 move 啦，再去移佢嘅位啦。好啦，就當完成咗啦，我哋做一次就知道啦。記唔記得頭先我擺咗呢一個係正確答案啊嘛？呢個係正確答案。嗱，我唔係擺落去嗰個 box 度擺得咁正嘅，係佢自己 slap 落去嘅。Correct. 咁佢就係啱啦。如果我調轉咗擺咧？ Incorrect. 咁嗱，所以呢一隻題目咧有幾個位大家要注意，就係你開咗盒之後，佢係有盒中盒呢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嘅。然之後你做完晒你嗰啲拖拉物件啦，你擺好晒嘅放置區域啦，記得要做埋連線啦，即係要講俾個系統聽邊個係正確答案啦。最後閂翻埋，你唔出翻去呢一度咧，你係去唔到做 preview 嘅。如果你唔肯定你自己入咗盒中盒中盒幾多個盒咧，咁你永遠都係撳剔剔剔。或者你喺嗰個組件入邊咧，撳組件以外嘅地方係啦，double click 佢，咁佢自會出翻嚟嘅。你出到嚟最外邊最光亮嘅地方，咁就一定冇錯噶啦，啲嘢就係咁樣樣啦。咦，我唔想喺我度 save 刪翻先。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稱之為成個 app 最難嘅組件噶啦，冇噶啦，冇嘢比拖放更加難做噶啦，其他都好容易嘅啫。咁我相信大家即係掌握得到嘅話咧，咁已經 OK 噶啦。咁講到掌握呢回事咧，其實都要講一講下我哋有啲乜嘢係俾大家自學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另外一個分享畫面先，等等下。咦？咁我成個，咦？唔係喎，等等咯，去邊？我真，嗯？好，咁唔緊要啦，我唯有重新開過啦。真係有少少出咗事，唔緊要，咁就講我口講住俾大家聽先啦。咁咧，其實我哋咧有Rainbow One 咧，我哋自己本身就會有一個嘅website 啦，咁係 rainbowone.hk 啦。喺嗰度咧，其實就會有我哋嘅使用說明，或者喺你呢一個 app 入邊咧都有嘅。嗱，我出翻去最外邊咧，去。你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噶啦，喺呢個 app 嘅最外邊呢一度會有個使用說明問號嘅。咁其實佢就你見到佢啦，有好多啦，即係由快速上手啊，
去到組件啊各樣咧，其實都會有。不過咧，佢就真係唔算話一定每一個新嘅組件都有，因為呢個使用說明咧。其實有少少耐啦，係啦，我哋有啲好基本嘅題型啊，一啲組件啊嘅說明都喺度，但係一啲好後尾先做啲新嗰啲咧，就真係未必有喺度嘅。咁但係都唔緊要，基本上你今日聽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嘅組件咧，都喺度有噶啦，其實都有過噶啦。另外咧就係、其實我哋都有嘅 website，唔係 website，我哋嘅 YouTube 啦。咁我哋去翻呢個，咁今次就真係要 share screen。Oops，好奇怪，我頭先明明開住咗，係唔知點解冇咗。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YouTube 嘅 channel 啦。咁你打 Rainbow One 就有我哋噶啦。咁其實我哋有一個播放清單咧，就叫做Academy 嘅 Rainbow One Academy，由最初基礎到進階到專家咁樣樣。咁有3組唔同嘅課程嘅，咁啊真係唔少㗎。其實每一段都可能要10幾分鐘咁樣樣嘅。咁如果呢一個大家有興趣嘅話，咁其實就可以真係逐個逐個睇翻啦，咁都會教咗好多嘢噶啦。咁但係相信如果老師好忙喎，冇時間睇咁多條片嘅話咧，咁就可能真係睇剛才嘅使用說明啊，咁樣樣咁都 OK 嘅。咁好啦，我哋翻嚟我哋 Rainbow One 先。咁咧 Rainbow One 入邊除咗呢一堆頭先講嘅一啲幫到手嘅嘢啦，其實我好想推薦大家嚟書店㗎，因為書店先至係有啲實實際際做好咗嘅書咧，俾大家攞嚟參考、抄考都好啦，哈哈。咁咧嗱，呢度咧你可以望到啦，我哋過往嘅得獎作品都有喺度啦，同埋咧我哋嘅。落底少少，例如呢個匯豐150週年計劃嘅呢一個有500幾本書咧，咁其實都係我哋呢個 Alfie 嘅以前嘅一個 project 啦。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由初小到高中啊，唔同科目嘅書。咁呢個都係俾特殊學校用。咁如果你係主流學校，冇問題，你照樣可以攞佢嘅 concept 啊，或者你可以睇下人哋係點樣做，點樣編排一本電子書啊，咁樣去攞啲靈感參考啦。咁你都喺度 click。啊，邊個課程，邊個科目，咁有好多嘅。咁甚至乎呢啲書咧，你可以 click 落去之後咧，如果佢有編輯呢個掣，佢喺度嘅話咧，你可以直接 download 去工作間去改咁樣都得，但係都要提一提下。咁我哋嘅比賽咧就唔容許用現成嘅書就咁改嘅，係啦。咁始終有版權嘅問題啦。咁你記得，如果你係參賽嘅話咧，咁嗰啲內容咧就一定要有你嘅版權喺度啦，即係你必須有入邊所有內容啦、文字啦、圖片嘅版權咁樣樣嘅。咁另外頭先嘅書店嗰度咧，仲有一個都想推薦大家睇下嘅生活學中文啦。咁佢係一個繪本形式咁樣樣嘅一個連書嚟嘅，有成100本嘅。咁有好多唔同嘅主題，佢入邊有古仔之外咧，仲有練習嘅。係啦，有佢哋係主要用故事做個 base 啦，咁跟住有埋啲練習加埋喺最後啦，同埋佢係有推廣呢一個唔同嘅語言嘅。咁所以佢會有埋4個唔同語言翻譯咁樣樣。咁呢個我都係覺得佢嘅量比較多，大家老師可以去睇多啲唔同嘅範疇嘅東西啦，俾啲做啲參考咁樣樣啦。好，咁最後咧，想用多少少時間去介紹一啲 concept 俾大家，希望俾啲靈感啦，俾大家啦。咁頭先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一啲題目，大家都已經喺嗰條短片咁樣望過啦。咁題目好散收收嘅，即係類型係有好多噶啦。咁但係你點樣去組合成為一本順暢有架構嘅電子書咧？咁啊就真係好睇老師嗰個嘅教學法，你想去點樣教嗰本書啦？啊，同埋我哋有小遊戲添，但係今日可能冇乜時間，我有時間之後，如果老師有興趣嘅，可以再睇下遊戲呢一部分嘅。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哋有遊戲嘅，喺翻呢度嘅互動係啦。咁喺遊戲呢度你就可以做到噶啦。啲遊戲全部改得題目嘅，改到題目，改到答案嘅。咁咧，我哋想俾你睇一個示範。
咁呢個就係咧，我哋做唔同嘅書嘅時候都諗到一啲嘢啦。例如我有啲老師以前有問過我哋，可唔可以喺圖書課嗰度做咧？咁當然圖書課佢可能用嘅係現成嘅圖書啦。咁佢會喺學校自己影嗰啲圖書落去教。咁但係即係都係嗰句啦，留意版權問題啦吓，咁如果你係參賽嘅，你自己整理嘅圖書係冇問題嘅，用課文文字做啊，可以做埋播聲啊，你自己錄埋把聲啊都得嘅。咁啊，呢度咧有啲自由拖放啦，就等咧學生咧喺睇嗰本書嘅時候有啲嘢做下，有啲互動，咁啊激發起佢嘅好奇心。好啦，跟住可能喺個故仔嘅進行期間咧，你又會另外有啲唔同嘅得意嘅活動佢去做下啦，例如呢個砌翻隻白兔仔出嚟啊，例如叫佢行一個啱嘅地方啊，咁樣樣。咁呢啲都係其實可能本身你去睇一本圖書冇㗎，但係你可以就住個古仔嘅內容去加啲得意嘅練習啦。咁亦都係睇完本書啦，咁啊有各種唔同嘅問題啦，有啲牽使啊咁樣樣。可能如果你係中文科嘅，可能做下作文啊嘅一啲大綱啊。咁如果細個啲嘅同學仔，咁可能係俾佢去揾呢啲找不同啊，或者顏色筆圈圈啊，呢啲搭下色啊，咁樣樣其實都好得意嘅。有好多種唔同嘅 idea，其實你運用我哋嗰度有成100種嘅唔同 function，一定做到好多嘢。只係你要去諗點樣樣去帶呢一個課堂，令佢變得有趣，又提高學生嘅學習效率咁樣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之前有諗過做圖書課嘅時候嘅一個諗法嚟嘅，同埋咧都會想講下，因為我哋都係融合教育學習協會啦，咁當然都要即係希望老師注重一下啊，點樣去即係去俾學生喺唔同學習能力嘅學生都可以學得好咁樣樣。咁所以喺 Rainbow One 有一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做唔同嘅版面，然後派俾唔同嘅學生。例如佢係呢一個係你原先諗住做嘅一個練習，咁啊好簡單拖放咁樣樣。咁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真係再弱啲能力嘅學生，咁你就再改少少咯。我冇俾成段文字佢啦，我淨係叫佢圖配字啦。Ruler。咁如果你話黑啲嘅難啲嘅學生嘅，咁我唔俾詞語佢咯，要佢自己填啊，誤公詞填充咁樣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都希望老師可以表達得到啊，你點樣去諗融合教育呢一件事咁樣樣嘅。咁另外呢一個困難的選擇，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嘅生活學中文嘅嗰個其中一個困難的選擇，佢 auto 俾咗2次。咁佢咧有一個呢一課有啲特別嘅位，我想俾大家望下，就係佢係一個抉擇叢書嚟嘅。呢個 term 係我以前細個睇嘅某一套叢書係咁樣嗌，佢係俾你去揀你嘅選擇嘅，你去揀選擇 A，佢就會跳頁去咗呢一個嘅結果。咁咧最後就個朋友嬲咗啦，咁我可以翻轉頭俾佢再揀過。呢一個位咧，我去翻工作間俾你哋睇就知㗎啦。其實咧，我就只不過係喺個面頭咧冚咗一個叫跳頁按鈕，咁就係咧可以俾佢跳去唔同嘅頁啦。咁喺佢完咗個故仔，我就俾佢翻轉頭，咪跳翻去頭先74頁，就係選擇嘅呢個位。嗱，呢啲都係啲小考試嚟嘅，其實冇話點樣做一定好啲嘅。咁我覺得純粹有偶爾有1、2頁呢啲咁樣樣得意嘅位俾學生咧，其實佢哋已經好開心㗎啦。好，咁同埋咧，同一個都係生活學中文，佢有一個特別嘅 category 叫做體驗學習，有10課嘅，我都好鼓勵大家去望一望。呢一個咧，其實係嗰陣時我哋想學生，因為呢個係俾非華語學生啊，我哋嗰時俾佢咧想拎住個 iPad 出去，有啲新文字，係啦，拎住個 iPad 出去咧，就真係一路睇住個課文，跟住個課文去。今次叫佢去街市，咁啊要寫翻咯喎，我影相啊，我個街市係叫乜嘢㗎？咁然之後，我哋街市俾佢學識豬牛雞呢啲 terms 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又做過練習咯喎，係啦，佢要識得分翻咯喎，菜檔係有咩買㗎咁樣樣。咁甚至乎你會見到咧，海鮮，係啦，咁你會見到我哋有埋呢啲圖片啦，咁樣即係盡量引導佢去啦，去做到呢一個練習，去幫佢去做到呢個練習咁。咁呢個我想希望大家諗下嗰位就係，即係其實電子書係咪一定要喺課內做咧？又唔一定嘅。喺課外你又可以點樣利用佢？而家 device 咁方便，拎住手機、拎住 iPad 出去，有冇辦法可以配合到電子書嘅內容去做學習咧？咁如果即係老師諗下呢啲得意啲嘅方向嘅話咧，
評判都應該係會有 pitch 嚟嘅，我覺得嚇。咁啊，大家可以諗下啦。咁好多唔同嘅呢啲參考，大家都係喺書店嗰度揾到嘅。好，咁我今日咧負責分享嘅部分大概去到呢一度啦。先問一問大家先，有冇乜嘢想問嘅，或者想知多啲，或者例如我頭先講得太快咁樣樣，係啦，會唔會有嘢想要問清楚？咁如果都暫時好似未有係嘛？如果老師有興趣嘅係可以舉手發問啊，或者係 send 個 message 喺個聊天室度，我 keep 住講錯。暫時未有嘅話，咁我就將個時間交俾林主任啦。好，大家好。咁咧，有啲朋友可能已經同大家聯絡過噶啦。咁有啲咧就 Melody 聯絡嘅。咁咧，我咧就負責講下比賽嘅部分嘅。咁我首先咧同大家分享翻我嘅畫面先，等啊。係啦，咁咧頭先嗰個 Rainbow One 嘅點示範咧，可以打翻 rainbow1.hk 嘅網址啦，跟住去撳翻支援中心啦。咁撳影片示範咧，都有好多知識共享協會拍落嘅示範短片啦。咁頭先講嗰個嗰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咧，去令大家咧就去學習點樣整書嘅。咁之前咧都曾經有小學或者中學嘅老師嚟參賽咧，都係透過呢個短片學習咧，因為佢學校未買 Rainbow One 或者 Rainbow Star 嘅，咁然後咧就都入到圍係攞到獎嘅，咁所以咧鼓勵大家都去自學嘅。咁咧喺個部分咧，我哋講翻比賽章程先。咁比賽章程咧，其實如果你哋收到知識共享協會嘅 WhatsApp 啦，或者電郵咧，都已經有張貼咗喺最新嗰個電郵同埋WhatsApp 嘅信息嗰度嘅。咁我哋今次咧，有個人組同埋有團體組啦，咁大家係可以自選題目去參加比賽嘅，年級都係，只要喺教案度寫清楚你係呢個電子書設計俾乜嘢年級同埋咩程度，咁就已經可以 OK 噶啦。咁咧記住喺4月18號之前，你係要交到嗰個電子書上去啦，要咁樣提交個掣啦，要交個書俾我哋嘅。如果唔係咧，就如果仍然喺工作間度咧，咁就唔能夠參賽噶啦。咁都講翻少少嘅情況咧，就係你哋要寫教案啦，係啊，寫咗教案咧就要交翻嚟嘅。咁可能要喺個電子書度有條 link 啦，就上擺喺度等評判可以撳入嚟睇啦。咁我哋咧其實個評審準則咧就係創意教學同埋評估咧係佔咗一半嘅50%嘅。照顧不同學習嘅需要咧就有30%嘅。咁然後咧個電子書嘅設計同埋個互動性咧，我哋評判就計20%嘅。咁留意翻呢個評分嘅比重啦。咁而我哋嘅評判係嚟自唔同界別嘅，有資深嘅特殊教學嘅評判啦，亦都有嚟自香港電腦教學會嘅主席啦。咁可能佢喺資訊科技嘅應用嗰度會比較會有一個諗法啦。咁而另外咧都有係知識共享協會嘅總幹事啦，會去睇嘅。咁所以可能佢就會可能着重互動啊、設計啊呢方面嘅。不過記住咧，都係主要咧係記住照顧不同學習需要，因為咧我哋都係融合電子教育協會嚟嘅咁啦。咁然後咧個情況就係大家記住咧個電子書咧要喺30頁以內嘅。咁30頁以內咧，你哋做好嘅時候咧，你睇清楚喎，因為有時咧你哋做咗分層工作紙啊，咁就會有多啲嘅頁數啦，但係都要留意翻30頁以後咧，評判或佢唔睇噶啦，咁啦。咁每一個評判咧，我哋設計完之後咧，都會交俾我哋融合教育電子學習協會入面嘅董事啦、嘅校長啦、校長們啦去做評審嘅。咁評審咗初選之後咧，就有入圍嘅作品啦。入圍嘅作品咧就會再有面試嘅情況，就會由頭先個評審幾位評審咧就去再面見你哋咧，你哋要 present 啦，咁就再睇下邊個會攞獎嘅。咁咧其實咧幾位評審咧都可能咧會希望大家
個設計出嚟嘅電子書係曾經使用過啦，喺堂上面啦，又可能寫得翻一啲係你點樣照顧學習差異，或者係你做一條式嘅部分啦。咁所以咧都想教下大家點樣上課嘅。咁你登入咗你嘅戶口啦，就撳上課啦，係咪啊？咁喺上課嘅時候咧，你就要等一陣啊，我要撈一撈嘅。咁你就要開翻一個課堂啦，係啦，開翻一個課堂，咁輸入翻你，例如你個課堂嘅名稱啦，你想分享俾邊個組別啦，咁應該你哋嗰個課堂入面都有幫你哋分咗組嘅。咁然後咧你就撳確定啦，咁你先至可以去加入去選書嘅。咁你嘅學生咧，其實嗱，你如果登入嘅時候咧，你個學生個 school code 咧，最好就唔好俾佢啦，因為咧，如果你個 school code 咧俾咗學生嘅話咧，你最好幫佢登入咗先嘅，因為如果你俾咗佢咧，佢可以入去咧就去輸入兩次，就做一個老師嘅角色咧，就去修改咗你嘅工作間嘅。咁所以最好咧都係你自己幫佢登入啦。咁然後你可以選翻你自己做嗰本電子書啦。咁然後就去上堂係啦，咁去上堂啦。咁喺上堂嘅時候咧，咁就要留意翻喺呢度有個撳左下角嘅地方啦，咁就會彈出咗一個工作列。咁齒輪嘅部分咧，你就可以設定翻一啲你自己需要上堂嘅功能，例如睇啲快速統計啊，例如我上堂都想有個鼠標啊，跟住你可能都係會有啲計時嘅咁啦。咁然後你俾學生一啲嘅工具，例如我想俾佢評估啊，或者我想使用白板啊，同佢討論嘅，或者係可以請佢有文字朗讀嘅，讀翻啲題目出嚟嘅。咁揀好晒之後咧，就睇下個設定啦。你上堂嘅時候俾唔俾佢同步啦？係唔可以係可以俾佢不同步自己轉頁嘅，定係你同步，但係就俾佢哋自己揀轉頁。不同步應該係可以，你都唔跟佢同步，係啦，即係佢有佢自己撳，你有你自己撳，咁其實呢個就唔係好建議嘅。同步但係揾啲學生轉頁，可能比較高階嘅學生可以做呢件事。但係如果你話我啲學生比較初階嘅話咧，就建議你係同步，但係唔允許轉頁，咁佢就喺你個指定嘅頁數入面。咁睇翻你個學生嗰個情況啦，低年班可能較大啲嘅圖示啦，否則就係較翻細嘅圖示俾佢哋工具列嘅圖示就已經可以噶啦。呢個就係下低工具列圖示啦。如果較大咗咧，咁佢就會變得好大粒啦，係啦，好大粒啦。咁睇下你哋嘅學生嘅需要啦，低班可能就需要大粒啲嘅。咁我哋咧上堂嘅時候咧，咁你主要會試咧，就可能試一啲分組派頁嘅功能啦。咁我哋會睇到有唔同學生嘅，咁你可以喺個座位表度先將你啲學生分組啦。咁你哋唔係好多，可能兩組啦，係咪啊？5位學生，咁分成兩組之後咧，你可以嘗試咧喺呢度派一啲頁數俾學生啦。到時做練習嘅時候，派翻，例如我想初組嘅學生係做邊一頁咧，咁你喺度揀咯喎。做呢個簡單啲嘅頁數。咁然後咧，高組嘅學生你係做另外一頁嘅，咁你就揀翻派嘅頁數咁啦。咁你嘅學生就會得到然後就確定啦，咁就會得到唔同嘅練習去做啦。咁咧仲有咧啲功能，你可能係你想睇翻啲答案啦。好啦，睇下先，搵一頁真係有。想睇翻啲答案咧，你可以撳剔交叉呢個位啦。咁佢就會顯示翻你嗰班同學仔答題嘅答案。咁可以喺左邊咧揀翻頁數啦，跟住就去睇翻每一頁同學仔提交嘅答案嘅。咁另外咧都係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叫做快速顯示嘅。如果你堂上面嘅時候咧，就呢度有個 pie chart。唔好意思啊，我個工具列遮住咗。撳咗嘅話咧，你就會喺度有個圓圈啦，咁佢又會有個圖示可以睇到同學生提交嘅內容啦。咁你就可以撳翻你想顯示嘅模式啦。咁你都可以上堂嘅時候，撳呢啲工具去
上課去睇翻。咁另外學生咧都係可以譬如派個睇答案嘅工具俾佢啦，派支電子筆俾佢寫字啦，或者到時佢就請佢一個語音去讀屏嗰個功能啦喺度啦。咁你如果係你示範過課堂啦，用過你自己電子書啦，咁你就可以喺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同翻評審講翻咧，你係點樣去照顧翻學習差異啦，或者你嘅設計嘅時候係點樣去照顧到預計到佢哋嘅唔同啦，甚至乎可以講翻喺你試教過之後，你曾經作出嘅修改咯。咁呢啲都係評判係想喺個面見入面聽到嘅。咁如果你話啦我都好想分享呢啲，就驚自己入唔到圍嘅話咧，即係可以喺教案度詳細顯示翻啦。咁有啲人咧就會好想評判睇到你嘅設計咧，就會喺翻你教案度加翻一啲縮圖，你嗰頁嘅縮圖咁啦，咁就可以咁就去俾評審睇翻你嘅教案連埋你嘅縮圖。咁可能有人問個教案嘅格式係點樣啦？咁教案咧其實係可以用翻你自己學校用嘅教案嘅格式已經係可以噶啦。咁展示到你個上課嘅流程啦，你點樣你點樣照顧個學習差異啦，或者你有啲咩特色嘅活動，你係有咩有啲咩理論嘅原因去咁樣設計，你都可以寫落去嘅。咁另外咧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咧，頭先都有教過一個書店嘅位置，咁你撳翻去睇啦。去上一屆嘅電子書得獎嘅作品，咁你就可以下載翻落嚟啦。咁去參考下佢哋，係啦。咁你可以睇下老師嘅作品，係啦，佢都會有個教案嘅，你都可以去撳下佢嘅連結去開啟教案。佢用咗啲咩嘢題型啦？咁頭先嗰啲跳頁按鈕啦，你都可以試下用下嘅。咁評判咧，每位咧都係會開住你嘅電子書咧去聽你嘅簡介嘅。咁所以咧，你一路去 present 嘅時候咧，評判係可以試玩到入面所有嘅功能嘅，係啦。咁所以咧，有時如果有啲特別嘅設計，你都可以特別去請評判去到嗰頁啦，咁去話翻俾佢知，你同埋你試過之後喺度有啲咩難度啊，或者學生嘅難點啊，而你做咗啲咩調適咧，咁都係可以請翻你去介紹翻嘅。咁你可以參考睇翻咧，佢哋係會用咩科目啊，或者係乜嘢程度學生能力咁去做一個電子書嘅設計嘅。咁咧，其實近年啦，我就會發現到咧，大家都好喜歡用啲 hot issue 咧，咁去做設計一啲電子書。例如最近咧，可能大家都比較會加強國民教育啊，咁可能有啲祖國嘅議題啊，或者一啲國民教育嘅內容啊，咁都係會好熱門咧，大家都係會常用嘅。咁大家可以循住呢個方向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嘅。未必一定係一個電子練習，未必係喺堂上做，可能一啲係戶外活動，或者請佢課前課後有啲做啲搜集啊，呢一類其實都係可以放入去呢個電子書入面嘅，讓評判睇到你嗰個電子書係有點樣與生活聯繫，咁可以令到佢知道你去點樣鋪排去呢個課堂啦，咁同埋叫做全面咁使用電子書咯，喺全面咁使用晒啲功能去教學嘅，係啦。咁咧，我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將頭先嗰個章程嘅連結咧，放翻喺聊天室。係啦，咁其實應該都有如果嘅，之前都有 send 過俾係啊。所有參賽者係喺你哋嗰份 BTF
有你哋個學校碼嘅嗰個 PDF 入邊，其實都有埋章程連結各樣噶啦。同埋啊，我都想係提大家咧，因為始終呢一個我哋比賽啦，咁公平起見咧，我哋就建議都唔係建議㗎啦，都要求咧大家全部刪走所有學校名咁樣樣嘅。咁就喺呢個教案入邊咧，亦都先唔好擺自己嘅學校名啦。即係如果到最後你得咗獎嘅話，咁你可以加翻落去嘅。咁你如果拍影片嘅話，都係啦，即係盡量避一避。咁但係你話例如學生啲校服啊嗰啲避唔到就冇辦法嘅，呢個都明白。但係盡可能地你哋就唔好有學校名咁樣，亦都唔好喺電子書嘅書名嗰度咧加老師名，而係寫翻你哋嘅參賽編號，都喺你哋個 PDF 嗰度都會有寫低。你哋最後提交作品嘅時候咧，嗰個格式應該係參賽者編號行先，然後先係書名咁樣樣嘅。啊，同埋可唔可以都俾一俾大家睇到嗰個死啦啊！呢度冇 show 唔到係啦，你哋嘅提交掣係啦喺邊咧？記得就係喺翻你哋個工作間嗰度，嗰個書嘅隔離右手邊，我俾大家望一望係邊個位啊？我而家呢一刻咧呢度冇嘅，因為咧我呢個 account 唔係參賽者 account 啊，咁就冇。正常咧，你哋喺呢本書，例如呢本書你最後決定要上交呢一個比賽啦。咁3點呢度咧，應該喺最頂就會有個紅色嘅掣㗎啦，好明顯嘅，寫住提交俾比賽咁樣樣，咁你就撳嗰個掣，嗰個就係可以證明你係要send 咗過嚟俾我哋做最終嘅比賽作品。你 send 過一次之後，我話我又再 update 喎，我可以喺呢個截止之前，即係4月18號之前，可以不停咁樣更新你嘅作品嘅。你總之最後一次上交嘅嗰一本書咧，就會係你最終嘅作品啦，咁樣樣啦。咁係啦，大家留意呢一點啫，係咁多。嗯，係過往咧都大家會有忘記咗留咗自己嘅名或者學校名落去嘅，咁呢啲都係需要我哋後期製作幫你 delete 咗佢嘅，係啦，因為呢個為咗公平性啦，我哋就唔會出呢個名，係啦。咁大家記住，如果有啲咩疑問咧，其實可以揾 Melody 或者我啦，係啊，咁再問翻啦。如果有啲咩唔識嘅話咧，都係可以再歡迎 WhatsApp 嘅，係啊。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再叫多啲其他老師嚟參加啦，因為其實呢個比賽好有意義之餘咧，都好希望大家藉住呢個比賽可以知多啲啊，諗下點樣樣去用呢個電子教學啊，用電子教材去幫大家啦，同埋獎品真係好豐富嘅，有咩獎品啊？我哋係啊，咁咧我哋冠軍啦，個人組咧係可以有一部 MacBook Air 嘅。咁另外咧，團體組啦，團體組你最多4個人一組啦。咁係冠軍嘅話，每人有一部 iPad Air，好似出咗新版喎。係喎，係啦，今日咁係啊，即係叫大家記得你哋有啲同學啊、同工啊，咁就多啲嚟參加啦。係啊，係。咁咧今日都差不多啦，睇下大家有冇問題。係啦，有問題嘅你想發言又得，或者喺聊天室嗰度打都 OK 嘅。咁啊，暫時可能都未見有。嗯，我都留翻我個電話號碼啦。係啦，其實我哋應該 send 出去嗰份 PDF 嘅時候都有聯絡人嘅，係啦。係啊，咁應該好似都未有問題啦。咁如果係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個工作坊咧就到呢一度啦。咁非常感謝大家嚟參加今次嘅工作坊，希望大家比賽旗開得勝，係啦，可以學習到加油。多啦，加油，係啦，唔使太過係啊，擔心嘅。我都講多句，有老師曾經有講過俾我聽話，哇，要校長簽名噶喎個比賽，好似好盛大，好凝重。咁啊，真係唔係諗得咁複雜嘅件事。你去睇翻過往嘅得獎作品，你見到其實又唔係話要做到好華麗啊，啲 design 又好靚啊，然後用晒咁多隻嘅80隻組件都用晒入去，唔係咁樣樣嘅件事。係啊，最緊要睇翻頭先林主任都有講過嘅，入邊嘅嗰個比賽個評分準則係咩啦？大家就諗下，其實嗰個準則重喺邊個位咧？咁樣樣唔係咁難嘅一件事嚟嘅。大家加油。係，好啦，咁今日到呢度咁啦，好啦，拜感謝大家，拜拜。拜。